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繪本新聞，我係今日嘅報道員 Jenny。首先帶你關注一宗震撼整個動物王國嘅消息：百獸之王獅子竟然同一隻小鴨建立友誼，事件引起動物界關注。我而家喺森林入面，真係見到獅子同小鴨一齊並肩而行，場面相當罕見。據了解，佢哋兩個已經一齊同行咗7日，期間未有任何捕食或者追逐嘅行為發生。由於大象唔識講人類嘅説話，所以會由我將大象話翻譯成人類嘅説話俾大家聽。我喺森林入面咁多年，都未見過獅子唔食其他動物㗎。今次真係大開眼界啊！咁多日隻獅子竟然都冇食隻鴨。呢隻獅子係咪真係唔食其他動物㗎？大家好，歡迎收聽今集嘅繪本新聞。大家有冇試過覺得點解我一定要迎合其他人嘅期待？如果你一隻獅子，係咪一定要夠惡，要咆哮先至可以證明自己係森林之王？今日想同大家講一個故事，一隻唔似獅子嘅獅子，佢教我哋點樣溫柔同勇敢兼備。故事叫做《像我這樣的一隻獅子》。我哋會由6個部分同大家一齊欣賞呢一本繪本。首先，咩叫做獅子？一般人一諗起獅子，就會諗到兇猛、咆哮、獵食動物，仲可能會食人添。但故事入面嘅主角李歐納完全唔係咁樣，佢鍾意睇書，鍾意思考，仲會寫詩。佢最好嘅朋友竟然係一隻識寫詩嘅鴨仔，兩個仲一齊睇流星，思考人生。呢個畫面本身已經打破晒我哋對所謂正常嘅想象。故事中原來獅子唔一定要惡，溫柔都可以係一種力量。想法被動搖嘅時候，你敢唔敢講？世界上有好多唔同嘅想法，大嘅、小嘅、好嘅、壞嘅。問題唔係我哋唔知對錯，而係當選擇會觸動到我哋恐懼嘅時候，我哋仲有冇勇氣停低諗一諗？尤其係當你想法同主流意見唔一樣嘅時候，要去講出嚟，可能特別需要勇氣。故事中嘅李歐納遇到相同嘅情況，佢冇因為同其他獅子唔同而否定自己。第三，正常嘅定義，我哋由細到大都被教咗一套叫做正常嘅標準，做人應該點點點，唔好咁奇怪，咁樣冇人鍾意你㗎。於是好多人為咗唔被排擠，慢慢改變自己，甚至迷失自己。相同嘅處境喺故事中都有發生。當其他獅子要求李歐納作為隻獅子要食咗隻鴨，而唔係同隻鴨去做朋友，要李歐納變得同其他獅子一樣。李歐納講咗一句好簡單但好有力量嘅說話，就係不如你做你自己，而我都做翻我自己啊！李歐納唔係用咆哮或者暴力去保護自己嘅朋友，而係用文字、用詩句溫柔嘅態度對應翻其他獅子對佢嘅要求。反之，嗰啲自以為係森林之王，只係識得嚇人、咆哮，要求人哋同自己一樣嘅獅子，先係最脆弱。第4部分，我哋睇下呢個繪本入面嘅顏色同畫面同故事嘅關聯。呢本書字唔多，但係細心睇嘅話，會發現畫面好有意思。本故事嘅作者亦都係插畫師嘅維爾，大面積咁用紅色同橙色構圖成為一個非洲草原。作者艾德維爾講過，小朋友好誠實，會用圖畫表達自己嘅想法。故事唔單止適合小朋友，都好適合大人去閱讀。第5，育兒中的盲點。小朋友本身好有好奇心，但慢慢因為會想被認同，而開始唔敢再做自己。但係溫柔、敏感、體貼，從來都唔係軟弱，相反，呢個係一個完整嘅人格象徵。如果我哋成日同小朋友講咁樣咁樣先乖，咁樣咁樣先正常嘅話，會唔會我哋其實都係限制緊小朋友探索世界嘅可能呢？作者維爾將呢本繪本故事送俾鍾意做白日夢嘅人，亦都願意為自己思考嘅人。更加值得欣賞嘅係，作者希望透過呢本繪本故事引起大家對獅子、動物同環境嘅關注。最後，我哋用李歐納嘅說話去提醒自己，同人唔一樣，從來都唔係錯。世界唔只得一種做法，你可以做你自己，而我亦都可以做我自己。今集嘅繪本新聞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嘅收睇。
如果你喜歡今集所介紹嘅繪本，希望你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下一集繪本新聞見，多謝。